今日咧，我哋係幫康智之家咧進行一啲油漆翻新嘅工程嘅。我覺得今次我哋除咗油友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咧有機會接觸到康智之家嘅一啲小朋友嘅一啲需要啦。頭先咧佢哋派糖俾我哋食，咁我哋又同佢哋講下嘢，多謝翻佢哋。因為今次嗰個一啲嘅工程啊，幫佢哋咧就係社會處都唔能夠有一啲嘅資助嘅去計劃去幫佢哋，但係環境唔係淨係喺室內，室外周邊嘅配套咧都好需要。咁今次嘅一個合作咧，佢哋係令成個嘅環境係裏邊外面都係可以舒服到咁樣。做義工其實係幫到人係一種福分嚟嘅，係一種能力嘅肯定啦，施比受更有福物，有能力去幫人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其實我覺得做義工係好有意義嘅事，同埋我哋都會鼓勵啲學員參加嘅。俾心機讀書啊，知唔知啊？拜拜。